我哋醒目啊！哇，有時啊，真係有啲面啲想聽足啊，你真係唔抵啊！我以為啊，早都冇人拍嗰陣，早先嚟捉你哋啊！你啲阿媽啦，最唔知啊！哦，你啲阿媽，你啲阿媽你話，過馬路啊！睇清楚啲先。睇你我啦，嗰陣時我都係咁，企得直接，你企前邊你好趕時間咩？係啊，我先即係我兩個先最中意有啖靚湯，入嘅湯係飲湯。阿瑞都好多嘢都食嘅，但個老豆麻煩啫。嗰啲啊，呢個我㗎，唔好意思。啲聲嘅喎，中咗啲聲，唔中你先至窒㗎。